大家好啊，我係 Sammy。舊年9月咧，我就同朋友去咗日本行山，路線咧就係百岳連峰嘅其中一段。上一集咧就講咗我哋由美濃湖出發，行到去呢個行程最高點赤岳。有興趣咧就可以睇翻呢條片啦。今次咧就會繼續向北走，就由南百岳就走入去北百岳嘅。今日嘅景色咧一樣咁壯麗喎，天氣又好啦，有高清靚景添啊！但係路況一樣咁險啊！不過我哋今日到訪咗2間5星級嘅山屋，唔單止食得好、住得好，朋友仲享用咗一個好特別嘅服務。想知記得睇晒呢條片啦！開始之前呢，就請大家訂閱我呢個新開嘅頻道啦，主要都係咧分享一啲吃喝玩樂旅行嘅資訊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去海外行山啊、踩單車咧，記得訂閱我呢個頻道啦。上一條片咧有一個資訊就要更正翻嘅，呢間赤岳頂上山莊咧，本來就話大房咧就唔可以預約，搞錯咗，原來大房係可以預約嘅，反而間房係冇得 book， 先到先得嘅。另外咧，如果大家係要1拍2食的話咧，就必須要預約啦，因為人哋要預食物噶嘛。嗱，呢度嘅早餐時間咧就係5點半啦，所以咧我哋呢一日咧都要一早5點鐘起身，因為日出時間咧就係5點19分啊，所以我哋咧都有八卦出去望一下，睇下有冇靚日出啊嘛。結果都係一片雲霧啊，當下真係有少少失望嘅。但廣告金句都有講啊嘛，希望在明天啊，其實都唔使等到明天啊，食完個早餐之後再出返嚟，竟然就見到藍天啦。今朝早全部都係大霧，睇唔到日出，但係咧過多咧個零鐘咧，而家6點幾咧就已經出太陽啦，嚟幾好藍天啊，有雲海啊，仲有見到我哋咧陣間咧嗰個路程咧就係要去下邊嗰個天望莊，跟住沿住個山脊過去嘅。唉，你睇下都幾陡峭嘅嗰個山脊都係啊！哇，估唔到有啲日本嘅行山人士咧，一早6點幾咧就已經行緊山啦。由於我哋住呢一間山莊咧，離赤岳頂咧只係2分鐘嘅路程，咁啊，尋日到達赤岳咧嗰陣入晒雲，乜都見唔到嘛。而家咁好天，梗係要翻去多一次打卡啦。不過今次我哋就唔逐個影相啦，一張 group pic 算數。始終今日都仲要講路程啊！呢一日咧，我哋差唔多要行8K 啦。咁啊，由赤岳一路行，就經過環岳啦、硫磺岳啦，最後就到根石岳嘅。雖然高度咧都係向下走嘅，但都主要喺海拔2000米以上游走嘅，條路真係唔易行噶。我哋大概都係7點鐘離開嘅山莊啦。上次條片就介紹過，上赤岳條路啊又斜又崎嶇，其實落都一樣啊，真係唔容易噶。尤其是好似呢一段山脊嘅路段呢，冇乜平位可以俾大家企到嘅，都係要用手嚟平衡住身體嘅。嗱，就算有啲地方有鐵鏈啊，都係要慢慢落山啦。有啲路段仲要倒後落咁樣，唔快得嘅真係。咁啊，回望翻個赤岳頂，見翻呢一條路，哇，都真係一額汗啊！我哋尋晚喺上面嗰個赤岳頂上山莊嗰度，頭先啱咧就落咗呢個好陡峭嘅斜坡啊！哇，咁樣慢慢瀡落嚟都碌咗半個鐘啊，都一啲都唔嘢少啊！咁啊，落到嚟好靚啊，見到雲海啦。咁跟住前面我哋呢度見到天望莊另外一個山屋嘅2700米，就比上面呢就低咗200米左右啦。根據網上資料，天望莊咧就可以住到138人。不過呢一日我哋睇好似冇人入住喎。不過呢度間房咧都有隻大窗啊，可以對住前面呢個靚山景。咁啊，休息一陣，我哋又起行啦。由天望莊行唔夠10分鐘咧，就見到一尊佛像。嗱，呢度就寫住係地藏之頭。
其實呢度呢就有條山路，就叫地藏尾根，咁啊一直落翻去上一集提過嘅行者小屋嘅。咁啊睇翻呢個地圖啦，翻落去呢就大約係個半鐘左右，上嚟係要2個鐘頭10分鐘嘅。不過我哋係咁以望嗰條路啊，好似好斜，唔易行嘅吧。我哋繼續向北面嘅環岳方向啦，沿路嘅景色都係呢啲好靚嘅山脊，好多碎石，路況好似好險，但係其實呢踩得穩嘅。仲有啲地方有鐵鏈啊，有鐵梯俾大家扶啊爬啊，所以未至於話會碌落山有生命危險咁樣啦。不過始終呢度都係2600幾米啦，有啲路況咧都係要手腳並用咁樣爬上去嘅，都幾花氣力噶。天朗氣清嗰陣呢，其實身處赤岳咧就可以望到富士山嘅。我哋呢日都好好彩啊，俾我哋見到富士山少少嘅真身啊！哇！大家再睇呢度嘅景色啊，似唔似有啲魔界嘅拍攝場地 feel 啊？嗱，宏偉得嚟，有少少險要，仲有少少神秘感咁樣喎。嗱，我哋仲喺呢一度咧見到一隻好稀有嘅動物喎。嗱，呢個係佢 pet pet 嚟嘅，俾少少耐性啊，一陣佢就轉個樣俾大家睇啦。嗱，見到佢真身啦，有角嘅噃，又唔似牛，又唔似羊，又唔似豬。大家如果知道係咩的話呢，喂，留言俾我聽啊！因為咧呢度景色啊實在太靚啦，我哋行下又影下相啊，結果用咗差唔多2個半鐘先到環岳啊！2829環岳。睇翻網上嘅資料啊，就話百岳連峰其實都係火山群嚟嘅，不過好多火山呢就已經變咗死火山嘅啦，唯一仍然活躍呢，就係我而家身處嘅環岳啊。但係睇呢度嘅景色，又似乎唔多似係火山喎。可能呢一帶呢以前都係火山群嘅關係啦，所以形成咗呢度好獨特嘅地形啦，都係一啲好斜嘅岩石山脊啦。好彩真係有鐵鏈俾大家扶住㗎，唔係呢度呢都幾驚下㗎。嗱，用咗3個半鐘咧，就終於嚟到硫磺岳山莊啦。放心，呢度冇硫磺嘅，反而有一間5星級山屋喺度啊！就話說我哋今晚嘅終點咧，就係喺根石岳啦。咁啊 book 咗嗰度嘅山屋。原來根石岳山屋嘅老闆咧喺硫磺岳呢度都有一間山屋嘅。呢間山屋啱啱翻新咗，好靚嘅。咁啊，因為負責今次行程嗰位朋友咧知我拍 YouTube 片啦，咁啊同咧呢間山屋嘅負責人聯絡嗰陣咧，佢竟然好賞面咧，呢一日特登過嚟咧帶我哋參觀呢間山屋喎。佢就係老闆女阿卡尼啊，好卡哇伊呢！一間山屋最重要嘅梗係瞓覺嘅地方啦，房間咧就喺2樓，呢個咧就係 share room 大房，哇，空間幾大啊，而且有拉鏈噶，私隱度都高噶，床頭啊仲有燈同埋叉電啦，哇，非常之貼心啊！阿卡尼就話咧，以前呢度可以瞓200人嘅，但而家因為咧要俾多啲空間大家啦，咁所以咧只能接待80人嘅啫。呢度仲有間超豪華嘅雙人房啊，唔單止空間大啦，咁啊仲有私人洗手盆，仲有張台，叉電位都多過床位啊。超豪華房啊得2間嘅啫，不過都仲有其他房型嘅，好似呢一間呢就係6人房啦。呢一間呢就係4人房，哇，都有張台噶。房名呢都係用翻百岳連峰嘅山名嚟嘅，都好特別啊。呢一間硫磺岳嘅房呢係間2人房嚟嘅，雖然呢就冇頭先嗰2間咁豪華啦，但係原來呢度呢係日皇太子啊27年前住過嘅房啊。就係呢張相啦，右邊嗰位呢就係阿卡尼嘅祖父，左邊紅衫嗰位呢就係皇太子浩公殿下。地下一層呢就係食飯嘅地方，食堂呢成個會議室咁樣喎。嗱，呢邊仲有個吧台，廚房都好大好企理喎。
嗱，呢度仲有個休息室啊，有雜誌啊，不過只係得日文嘅啫。嗱，仲有啲 Uno 啊、卡 game 啊，可以借俾大家玩，唔睇雜誌可以玩 game 嘅。紀念品都唔少啊！我哋頭先咧沿路見到一隻好稀有嘅動物啊，原來係呢一隻嚟㗎，係你頭先話咧，我哋咧好彩啊，好難見嘅。最緊要睇埋個廁所啦，就喺地下一層嘅。嗱，幾乾淨啊！大家見到個廁所，去廁所前仲可以睇到個靚景喎。不過要留意啊，去廁所的話呢，廁紙要另外放開嘅，唔係會塞住個廁所啊。嗱，呢度仲有4間沖涼房喎，放心係有熱水嘅。喺咁高嘅山屋嚟講，真係好少可有得沖涼嘅，超掂啊！因為高山資源缺乏嘅關係啦，咁所以沖涼的話呢，都要另外收錢嘅，咁就500 yen 一次，沖15分鐘嘅啫。廁所呢，住客就係免費嘅，但係呢，如果呢係路過啊嚟呢度食個飯嘅非住客呢，就要每次收100 yen 啦。嗱，呢度呢，呢啲水龍頭嘅水呢，阿卡莉就話係溫泉水嚟嘅，可以飲噶，又係住客免費，非住客要收錢。因為咧都已經中午嘅關係啦，我哋食埋飯先走，每人1碗烏冬，仲有手沖咖啡飲啊！哇，估唔到高山咧都可以咁超啊！呢度嘅烏冬咧每碗1000 yen，咖啡就每杯500 yen。臨走前呢，發現朋友有啲問題喎。哇！原來佢對鞋甩咗個鞋底啊，正喺度咧諗緊點算好啦。咁啊問阿卡莉咧有冇咧啲繩可以紮住對鞋頂住檔，捱到落山再買鞋嗰陣咧，點知阿卡莉竟然話山屋有鞋借喎，仲揾咗好多對鞋俾我朋友試啊，攞咗咧其實10幾對出嚟噶。跟住我哋問點還翻俾佢啦，佢就話咧落山後咧可以用宅急便咧咁啊速遞翻去佢公司咁就得噶啦。呢個服務仲要完全唔收錢啊，超級感動啊！真係令到我愛上日本。哇！你睇我呢位朋友換咗鞋之後幾得戚，就咁搞一搞咧，喺山屋都留咗差唔多2個鐘先再起行啦。由硫磺岳山莊出嚟啦，咁我見到好多呢度嘅大石塔都幾得意喎。嗱，行緊山嗰陣呢，我哋好多時都聽到呢啲鈴聲。其實呢啲呢係紅鈴嚟嘅，掛喺個背包度呢就發出一啲聲響啦。啲熊啊聽到有人接近啦，咁當地人就話呢啲熊就會行開噶啦，咁啊可以降低俾熊襲擊嘅機會嘅。由硫磺岳山莊呢就大約行半個鐘左右呢，就會到硫磺岳頂噶啦。哇！呢度個頂好闊下喎。硫磺岳頂啊，2760米啊！喂，呢度算係我哋咁多個山頂之中比較空曠嘅一個啊！你想點打卡都得啊！呢度哇，唔使逼啊！你睇下幾空曠，耶！好大啊！嗱，附近仲有個火山口嘅，哇！呢個火山口呢，就見到係個半圓形嚟嘅。咁啊，中間呢，呢度有啲似塔方咁樣喎。過咗硫磺岳之後呢，一路都係下山嘅路段嚟㗎啦。好似真係火山口嗰啲火山灰黑掹掹咁樣。咁啊，一來我哋行程已經落後咗啦，咁我哋要趕路；二來呢，今日嘅行程最靚嘅風景呢，其實頭先呢大家都睇晒啦。嚟緊呢一段路呢，其實反而係一啲樹林景啊，相對失色嘅，所以呢段路呢，我都冇乜點拍片啦，所以極速地飛過啦。不過都可以講啲冷知識俾大家知嘅。頭先大家睇到嘅山岳呢，都係南白岳嚟嘅，而我哋今晚嘅終點呢，根石岳呢，就係喺北白岳，
而分界線呢，就係喺一個叫做下扎卡嘅地方，就係呢段山路最低點啦。呢度呢，有一間山屋喺度嘅，咁啊過咗呢間山屋之後呢，就踏入北白岳嘅路段啦。如果要去本澤溫泉的話呢，呢度有條路呢通過去嘅。不過我哋呢，就繼續向前行，過咗呢度呢，又要上翻山啦。下扎卡咧就大約位於海拔2440米啦，而今日嘅終點咧根石岳就大約喺2550米，所以都要爬升翻大約100米左右啦。途中咧就會經過北白岳嘅第一個山基冠山，不過呢個山頂個位唔算好明顯啊。終於嚟到今晚住宿嘅地方根石岳啦。望望手錶，哇，好 perfect 啊！我哋3點鐘到呢度。呢間山莊呢，而家翻新緊嘅，但係就未做完個翻新工程，所以呢，就冇頭先嗰間硫磺岳山莊咁靚。嗱，見到出面呢都好亂下嘅，好似個地盤咁樣。但其實咧呢度啲設施呢，好得㗎，有浸浴添㗎喎，伙食仲正啊！不過今集嘅時間呢，嚟到呢一度太長啦，唔講住，留翻下集再介紹呢一間5星級山屋，仲有我訪問埋老闆阿 Kani 啦，就講解咧呢度附近有啲咩特色啊，有咩好玩啊，仲有嚟呢度玩邊一個月份係最好嘅。另外下集都仲會講埋第3日嘅旅程，會繼續遊走北白岳啦，風景同前2日完全唔同噶啦，係另外一番風味嚟嘅。咁啊，想知道的話呢，就記住訂閱我 YouTube 啦。另外呢，如果你都想揾人設計日本嘅行山行程啊，或者想幫手 book 山屋呢，都可以 email 俾我嘅。咁我就會咧轉介俾咧我位做旅行社嘅朋友，即係咧搞今次行山行程嗰位朋友啊。臨完前咧都不厭其煩咗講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影片的話咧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支持啦。仲有，最緊要訂閱我 channel 啊！